嘿，好啦，又嚟到徐州，今晚又喺荔枝試下荔枝酒店度過夜。咁呢，佢好多細細粒，咁咪幾好？細細粒鎖匙咪幾好？真係啊！條樓梯都靚到人。呢度21，喂，條走廊咁樣，係嘛？呢度，哦，唔使呢嚿嘢啦喎，入住請敲門。喂，有人啦 ，OK， 喺呢度仲得咯。石嘅咗呢個係，呢度得咯，係，唔係咁樣啦嘛？yes， 呢度好似哇超細，不過華威嗰邊係除，其實都唔使除啦嘛，咁細呢度是但照除下先。我想講一眼睇晒，雖然華威嗰邊又大啲，哇，近到啊，犀利！哇，呢度好多插仔喺隔離啦。不過呢度靚啲喎，啲色彩繽紛啲喎。哇，個露台，哇，呢度好啲噃，好似呢度好啲。不過缺點係睇唔到個冇海景咁解。同一個價錢，但係睇唔到海景呢度。有燈咁樣。嗰個雪櫃係啦，嗰個雪櫃嚟嘅。同一個價錢冇海景，但係呢度靚少少。哇，咁樣神，抽濕機俾埋你。我有啊，WiFi 密碼 ，OK，thank you。都係影嗰個喂廁所，呢個係。得，又係緊咗嘅，唔通度度都係咁嘅？唔係，佢有得拎落嚟，唔係固定式嘅都有。喂，好似使用過冇幾耐啫喎，係喎，拎返啲。不過要2蚊啊！佢呢個高壓餐要2蚊。呢度冇夏威嗰邊咁爛殘啦，咁殘舊咯。唔好意思，站壞咗，超鬆嘅螺絲。我鬆到嘔血喺度。嚟鎖嗰邊，鎖呢個嚟嘅。站埋，不過係浴室呢度個鎖唔靚仔啫。呢度係點用啊？呢個嘢？唔識鎖，等我研究下先。終於俾我研究到點樣用啦！俾人戳到鬆晒。我想講呢，呢對門爛爛地啊，彼此嘅啫，互補不足啊。
華威嗰度有佢嘅爛，呢度亦有佢嘅爛，俾人挫到爛晒。啊是但啦，即係呢啲係我所見所聞啫。我想講呢幅畫好詭異，有好 creepy 嘅感覺。張床就係咁咯，係啊，頭先都影咗。不過呢度風景真係唔多靚。不過我覺得華威定呢度好啲啩？呢度係整體嚟講啲鎖嘅，即係良好度呢度係好啲。華威嗰度露台都係好難鎖，個廁所都雖然係鬆鬆地，但係都鎖到。好似呢度好少少，好少少咯，只係。知識美好，再影一影個 menu。都係一樣，咁兩邊一樣，呢度兩版一樣。好，明白。買咗呢個牛油嘅黏意粉啊！花意式奶茶，試下咩意思？哇！我想講呢間超好食喎，個泰式奶茶勁好飲，同埋忌廉牛油意粉都好好食，好食過我上一次嗰間橙蛋糕啊，係咯係咯，好食過嗰間。佢泰式奶茶太好飲啦，掂啊！冇人，原來係有人嘅喎，見到。今日多雲，唔熱，啱啱好，好舒服。我諗4月去，肯定酷熱天氣警告，死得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又嚟到依家，再幫襯多次。今次上次青檸，今次西柚青啤，耶！影一影出面啲景色啊！不過呢度就冇咁殘舊咯，就係咁啊！哇係，上次嚟都冇好好咁望呢個長洲醫院嘅正面。長洲醫院，哇好 very 道地。冇過嚟呢邊喎，長洲體育館啊！應該有翻新過，如果唔係點解會咁靚？不過我都冇 book 場，影下外面先。今日個沙灘不是很多人。哇！講真，超舒服啊！而家係超舒服，又大風，又冇太陽，多雲，哇！超適合行幾路我覺得啊！真係而家。前冇乜人，人又唔係太多，啱啱好。呢邊仲少人啲添，有隻狗屙尿。哇！有人 call pay 喎，
cosplay 啊 ，cosplay 又有人 cosplay， boom boom， 我燒唔到啦已經，哦，5倍又燒唔到嘅點解？討論緊啲嘢，明明記得有貼紙喎，俾人掹晒，俾人掹晒貼紙。今日個公園都係好企到人，搭晒棚喎呢度。哎呀！啲泡泡走晒，啱啱有人吹波波、吹泡泡喎，影唔切添，好搞笑！頭先嗰啲家庭落嗰啲家車、嗰啲單車，個女負責踩，個男負責坐，調翻轉。第一次見呢邊有細路仔玩呢個公園。史上第一次見。哦，唔係雞啩，成日都有個揸嘅，冇咗，好，再行多次張寶仔洞嘅入口。我唔識行咁入張寶仔洞，你想我撲死咩？反正而家仲未超級夜，而且有電燈筒，應該未入晒黑之前可以出得返嚟。好近啫，我諗應該得我一個傻仔呢個時間行去張寶仔洞呢個方向。上次嚟真係熱到頂唔順啊！哎呀，算唔錯，再高，行到嚟廁所啦，繼續。其實我都驚驚地，好快入行。差唔多喎。好似就喺前面啫，啊到，都好快，耶！喂，張寶仔洞啊，無聊，行過嚟，非常的無聊。好啦，入口報紙啦，唉。好，撤退！竟然有人，張寶仔洞，哇！行下呢邊都未行過，行少少。有得冇喎？前渡輪碼頭，算啦，唔行今日啦，撤退。未行過嗰個艇，行下先。
今次哇鐵橋啊！哇，好 Resident Evil feel 啊！我打機打長咯，唔好意思啊。嗰邊仲有路嘅咩？欣雨亭啊，好似冇乜點樣留意呢座嘢。呢座嘢幾靚，我好易滿足。哈哈，耀眼的街燈，又多雲，又係就嚟7點我諗而家已經。自膠汗，夠晒膠。終於又入夜啦，返去酒店唞陣先，再出嚟嘅旅程。咁呢，終於嚟到夜晚黑啦，夜晚黑喺出邊，夜晚黑嘅酒店，我休息下先，陣間出去食嘢。其實佢預熱嘅意思，希望唔會係煲水啊，係煲水就 PK 喎，係煲水都話就要冚聲沖完。哇！我想講，頭先扭去熱水嗰度，冇諗過佢熱到黐乸線，熱到我，熱到我都唔知幾多級糖霜，勁辣咯！超敏感喎，佢嗰個熱水扭到最左邊，哇！辣到我冇預計過咁熱嘅喎。而家唔知去邊間食到夜晚嗰餐。哇！犀利，係咪4大天王以前？咁我夜晚跟住食夜晚呢餐就是但揀雲吞蘿蔔粗麵，咁大隻，算啦唔影。好，我見咁好收視，再去多次嗰個地方。影一影條街，係幾咁有味道。差唔多下咗，再影一影長洲嘅夜景，哇屌！係幾咁浪漫？講笑。我發覺呢條路真係好多人散步，不過而家冇嘢。時間都上早嘅，算係早。喂，好清楚睇到嗰邊，間屋好靚。好啦，我唔知今次有冇狗守住呢？真唔知。今次冇狗喎。好似不過喺度真係好恐怖。拍埋以前唔拍啦。
雖然係第一次行，但其實都好鬼驚。好想快啲完咗佢。醒。真係好撚恐怖。嗱，臨完咗佢。算啦，係都係得啦，走啦。我都係唔敢行入去。哇！我想講好慢料喎，頭先有人咁踩單車踩入去喎，仲勇過我喎，大佬。咩料啊？仲幫襯多次呢間嘢。耶！哇！嚇死我嚟到，有條喺度。夜晚嘅荔枝酒店嘅路，補翻個，咦？原來搭咗棚，我而家先知喎。啊，係喎，頭先望出去風景都係搭咗棚㗎。唉，搭緊棚。就是這類荔枝，咁而家就買頭先，就食頭先買嘅腸粉，嗱喺個露台食，搞唔掂，好口渴，我要出去買啲嘢飲先，好口渴。咁總括嚟講，我都係唔太推薦，都係唔太推薦，太多聲，唔得意啊呢個，有啲膠包圍欄圍住，荒廢咗好耐應該，我覺得要影少少長洲戲院。是但買咗個小菜肉絲買嚟食。咁早吹下海風先，哇！好涼。吹下海風，人都舒服啲。正啊！同埋咧，我想講講咧，嗰間長洲荔枝酒店咧，好唔隔音，不過都情有可原嘅，唔係啲咩靚嘢。好嘢喎！呢部機係勁，頂頭先個阿伯講廢啊！我明明行到偏右咯，佢係偏要向右邊，明明左邊有位偏向要踩去右邊撞我，咁衰啊！阿伯頂佢個肺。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鍾意就留言訂閱 YouTube，拜拜。